我哋首先講講我哋準備嘅功夫，就譬如我哋要站立嘅時候呢，腳嚟講呢，就係將佢所謂叫做川字步，就係呢，就將佢兩隻腳平衡分開，咁個距離呢，就最好呢，就係垂直上嚟，啱啱喺正呢兩個嗰兩個麒麟教嘅對下。咁企嘅時候呢，個姿勢呢係會好舒服，個人呢就唔需要緊張。除咗腳之外啦，即係腳最緊要係咁平排，就唔好咁叉開隻腳或者係向入。咁另外呢，就係嗰個身嘅部分嘅準備功夫。第一，我哋所謂頂頭穴，咁就好似我哋假設我哋嘢，咁我哋自然呢就係會好似咁引條頸靠後伸直咁呢就個要求呢，就係如果你從側面睇呢，就係我哋嘅條頸就唔好凸頸，亦都唔需要伸得登到佢好行，咁變咗做嗰啲頸嘅肌肉呢就太緊張啦，打起賭拳呢就得益唔到啦。咁另外呢，就係我哋要所謂含胸拔背，咁個意思呢，就係即係好似諗住將呢兩個嘅膊頭輕輕包住個胸部，咁呢就個動作呢亦都係要做得自然啲啦。咁就係我哋唔好過分過量做，譬如我哋做到咁嘅嘢呢，就係駝背啦，或者挺胸啦，兩樣都唔好啦。咁我哋所謂含胸包住個胸，亦都唔需要話好做作咁拉到佢好緊啦。咁只係有個意念喺度輕輕咁包住，咁咧就等我哋個頭殼頂掹上，呢度打橫掹住。咁呢個就係上部分嘅功夫啦。我哋打成套拳咧，都係要希望保持咁嘅姿態啦。咁至於呢個臀部咧，同埋喺腰部咧，我哋咧就係要所謂叫做收肛垂殿。咁個意思咧就係即係話將個肛門提上，即係好似我哋講得俗啲話，好似作引屎狀咁嘅意思。收肛垂殿咧就係即係唔好將個臀部突咗出去，亦都唔需要咁夾硬去咁傾斜。咁咧就係即係好似有個意思，將呢個臀部向下垂落去。咁嘅時候咧，我哋如果做到呢個功夫咧，咁我哋加埋上部分咧，咁我哋好似就將呢個整條脊骨個脊髓咧，就盡量掹直佢成一個好似一個垂直咁嘅角度啦。咁而家咁嘅情況咧，就即係好似我而家咁嘅嘢。另外咧就係對手，如果我哋要放得舒服啲，一般嚟講咧個做法咧就係唔會將佢擺前邊，亦都唔會貼喺旁邊嘅。我輕輕放鬆嘅時候咧，個手咧應該係微微向側邊傾斜，即係差唔多你當佢好似45度角咁上下度，咁放喺手喺度。咁呢個就係我哋一般嘅準備功夫啦，亦都係一般我哋打拳嗰陣時候所有盡量保持嘅姿態啦。OK， 咁做咗呢幾個基本之後呢，我哋就仲要注意就係整套拳嗰個定嘅方位。咁一般我哋所謂叫做正角同埋餘角。正呢就即係話同個身體或者係某個垂直線成90度角，餘角呢就係即係成
45度角，從側邊或者前邊成45度角，或者個水平成45度角。咁我哋示範下咩叫做正啦。譬如而家我就係講向住呢邊前邊就係正邊，咁我旁邊嘅正下垂呢個方位都係叫做正下垂角啦、正角啦。側邊嘅咁上嘅話咧，就係係有90度角嘅，咁呢個都係一個正角啦。咁我哋咧就係打拳係唔需要上到頂嘅，咁就前邊嘅正角咧就係呢個係啦，就仲有一個咧就係向前兩隻手平排嘅，咁呢個就係前嘅正角啦。咁我哋都唔需要上到頂嘅。好，除咗呢幾個正角嘅位置之外咧，我哋有所謂魚角啦。喺側邊咧，我哋有下魚，即係隻手咧係成45度角咁上下啦。上魚咧就喺上邊成45度角度，咁呢個應該係一個平面嘅。前邊咧，我哋亦都有下魚，係兩個平排嘅，或者係上魚。係上邊45度嘅。好啦，咁仲有咧就係前邊嘅兩邊嘅魚角啊，即係成45度角，同個身體嘅平面成45度，或者同正面成45度。咁我哋所謂下魚就呢個角啦，上魚就係呢兩個角啦。咁除咗呢兩個之外咧，我哋其實咧仲有一個係呢個係平面嘅魚角，咁但係咧佢就喺側邊45度嘅。咁我哋基本上咧就係利用咗呢啲嘅方位嚟打整套拳嘅。咁當然啦，打拳嘅時候你冇可能係做足45度或者係90度角㗎。咁但係呢個我哋可以當一個指引，係根據呢個嚟打，我哋個套拳咧就唔會走樣啦，打起上嚟就幾多年後或者幾時打都唔會走樣啦。咁呢個就係基本上嗰個位置或者個方位嘅要求啦。咁除咗呢個之外咧，咁我哋跟住咧就有個腳步嘅要求啦。咁因為打起拳上嘅時候咧，我哋隻腳係要走動嘅，或者係站立咧，通常就好似我哋咁就唔止垂直，或者仲有一個咧就係微曲嗰個前個膝向前。咁嗰個要求咧，基本上就係上身到臀部都係保持翻一個垂直線，隻腳咧就要曲咗向前。咁個曲度究竟要求係幾多咧？咁最簡單一個嘅方法去睇佢咧，就係話，如果假設我將個頭就咁至耷低，咁我應該咧就望到個膝頭啱啱去到個腳尖度，咁就為之呢個角度係啱啦。即係換句話，如果譬如假設我係就咁咧，咁嘅時候咧，就個膝頭入咗去唔夠低啦，或者如果咁嘅時候咧係過量啦，係嘛？咁佢有句術語所謂膝不過尖，就即係個膝頭唔會過咗個腳尖個部分啊。咁我哋有咗呢個要求之後咧，咁我哋所謂行步啊、轉彎啊，咁都係保持呢一個咁嘅樣啦。咁呢個就係個身垂直，然後咧就呢個腳咧微曲向前。咁其實整個人咧都喺翻個原位嗰度，只係隻腳係向前屈咗啫。
咁呢個呢，就係我哋基本上嘅站樁所謂站嘅要求啦。咁我哋由呢一個起手呢，我哋可以跟住呢講一講呢個所謂基本上行步嘅要求係點啦。咁我哋打呢套拳呢，主要呢就係話我哋做某一個動作嘅時候呢，我哋只係用到嗰部分嘅有關肌肉。咁即係換句話呢，我哋將其他唔需要引起動作嘅肌肉呢，將佢鬆弛咗。即係換句話，譬如我哋將隻手反上嚟咁一般嘅做法呢，就係你上嘅時候呢，前後嘅肌肉都會緊張，尤其是呢個手臂嗰度個二頭肌、三頭肌嘅肌肉呢，一般都係會緊張咗嘅。咁但係我哋嘅要求呢，就係話我哋上嘅時候呢，就淨係將佢前邊嗰個二頭肌呢個緊張咗佢啫，即係將促進呢個喐動。但係呢後部分呢邊呢個三頭肌呢，就係將佢鬆弛嘅。咁所以你上嚟嘅時候呢，你自己去摸佢呢，應該後邊嗰度呢就係鬆嘅，前邊呢就當然因為佢要將隻手反上嚟啦。咁所以呢度呢就係會結實啲啦個肌肉啦。咁我哋做其他嘅動作亦都係如此類推啦。好，咁我哋做腳步嘅時候呢，亦都有類似嘅要求。譬如咁講，我哋而家咁企喺度呢，個身整個嘅重心就係俾呢兩隻腳係平均受氣嘅。咁呢個呢，我哋可以話佢係一個所謂叫做並重嘅企方法。通常我哋整套拳打嘅時候呢，係好少有並重嘅。我哋通常呢有分輕重兩邊，是但一邊所謂一邊係實腳，一邊係虛腳。實腳嗰邊呢，就嗰啲肌肉呢就會緊張起啦。咁啊所謂鎖住晒啲膠，咁等佢唔好咁容易向前或者打橫傾歪啦。咁調翻轉頭嗰隻虛腳呢，就係將啲所有肌肉呢冚唪唥全部放鬆佢。咁直至到我哋要做某個動作嘅時候呢，我哋先至係觸動佢某一組嘅肌肉嘅起嘅動作啦。譬如咁講，我哋而家先做個準備功夫咁喺呢個先輕輕踎低啦。咁呢個呢，我哋所謂叫做亦都有一個叫做屈膝啦，屈住嗰個膝頭。但係呢度呢，就係將呢個臼呢就向後縮咗入去啦。好啦，咁如果我哋要譬如起步，我哋想開呢步想行前咁講啦咁我哋第一個動作呢，就係將個重心偏移去左邊先咁等呢邊呢，佢變成為個所謂實腳。咁我哋需要做到一個所謂實腳嘅要求呢，就係咁彎曲隻腳。咁同時即係除咗承受個重心之外呢，整個人體個身體個重心之外呢，我哋仲要將呢三個臼，所以呢個麒麟臼啦，呢個膝個臼啦，同埋下低個腳呢個三個臼呢，就係所謂鎖死佢，即係用啲力度去將有關嘅肌肉呢係緊張起上嚟。咁呢佢變咗做呢，你就唔會話鬆咗佢咁會跌落去啦，或者係緊要呢就係咁保持就會撐高啦。咁我哋盡量保持咁嘅情況，即係好似譬如我遞好呢隻腳呢，呢個身體呢就唔會話咁走搖到去周圍都去。咁初做嘅時候呢，就係比較困難啲啦。咁但係如果我哋做得多練得多嘅時候呢，嘅腳有關嘅肌肉呢就會有力啦。咁嘅時候呢，
同時我哋知道可以將佢哋所有嗰啲肌肉同步起上嚟一齊咧就做呢個功夫，咁嘅時候咧隻腳咧就變咗做好紮實啦。既然我哋講翻我哋要行嘅時候啦，咁我哋第一就係踎低啦，輕輕踎有傾斜嗰個膝頭嗰個下腿嗰個角度啦，咁然後將個重心偏過嚟呢邊，咁將呢3個臼鎖住佢。咁仲有一樣嘢，首先冇提到咧，就係我哋盡量將幾隻腳趾5隻腳趾咧係碼住個對鞋或者地下，咁等佢嘅時候咧，呢個咧就係起到一個平衡嘅作用啦。咁我哋就唔會話好容易兩邊咁擺搖成啦。咁另外呢邊咧就係所謂個虛腳啦。虛腳嘅時候咧，我哋就放鬆晒所有嗰啲嘅肌肉。咁佢只係咧就係放咗喺個地下度就係我哋唔喐佢嘅話咧，佢亦都係保持喺呢個位置度嘅。咁到我哋要開手行啦，咁嘅時候我哋點咧？咁我就係呢邊保持翻呢個所謂實腳嘅現狀。咁之後咧，呢隻腳咧就唔好忘記我哋而家個身咧係仍然都係垂直嘅咁咧就我哋先提起呢隻腳。咁所謂提咧，就係話我哋只係輕輕喐動有關嘅肌肉，將呢隻腳咧係咁提升。記緊就係呢個整體呢隻腳同呢個上身都係唔喐嘅。咁提升到咩程度咧？就隻腳趾就腳趾公或者有關兩隻腳趾度咧，就啱啱掂到個地啫，就係唔用力嘅，唔需要咁踩實，亦都唔好話將佢離地啦。咁即係提到係咁呢個高度就得㗎啦。咁呢個嘅做法咧，其實就係咧，就係將呢一度前邊呢度嗰個四頭肌咧係緊張起上嚟，輕輕將整隻腳上提啦。咁就因為下部呢隻腳呢度咧，我哋個肌肉咧係鬆弛嘅，咁所以咧我哋咁整嘅時候咧唔會咁上去，隻腳咧係咁吊住喺度，隻腳板吊住喺度。好啦，跟住下一個步驟啦，就係咧就將佢呢個腳下腿就反前，即係踢向前踢，同時咧就將呢一個腳板反上嚟。咁個做法係點咧？譬如我哋頭先個情況就係咁啦，咁嘅時候咧，我哋踢上去咧就係咁反上去，咁跟住將佢落翻嚟，落嘅時候咧就淨係喐呢個臼啫，咁即係話成隻腳咧係唔會彎嘅，就咁好似將佢坐佢落嚟，咁如果你嗰個呢邊嗰個角度係啱嘅，呢個腳位亦都係啱嘅話咧，咁你個腳落翻嚟嘅時候咧，就個腳踭咧就應該同呢邊呢隻腳嘅腳尖咧係平排嘅，就唔會話有好大嘅出入。所謂出入係點咧？譬如咁講，我舉個例子譬如我呢隻腳我係屈得好低，咁我提起反嘅時候咧，一坐落嚟嘅時候咧，呢個就出咗去啦。咁咧就係個腳踭咧就係前過呢邊隻腳尖好多啦。調翻轉頭，如果譬如我係呢隻腳屈曲係唔夠嘅個度數，咁我哋提上落嘅時候咧，你要發現咧就有個可能咧就係話個腳踭咧就係後過呢邊個腳尖。咁如果我哋個曲度係啱嘅話咧，咁咧就應該係呢個位㗎啦。咁呢度咧就係我哋所謂行步嘅半步嚟㗎。咁跟住咧就係一個功夫咧，就係
將呢個腳放低佢，咁一般嚟講呢，初學嘅時候呢，就係比較難一啲咁多，因為我哋咁反住屈住呢度呢，要落呢度呢，就係唔係容易㗎。咁一個做法呢，就係我哋轉動呢兩個臍輪臼。嗱，你慢慢睇住啦，呢兩個臼呢，就係上下咁。我哋將呢邊放低佢，咁佢就可以。咁如果你初做嘅時候，呢兩個臼係未夠鬆嘅話呢，我哋可以用一個方法，就係將呢個臼咁轉佢，即係話我轉佢過嚟。我轉嘅時候呢，我唔係話喐晒呢隻腳嘅，只係個臼嗰度喐。咁呢個又係即係都可以初嚟講，係嘛？咁如果我哋做得多嘅時候，呢兩個臼係鬆咗啦，咁嘅時候我哋可以就咁上下喐動啦，嚟就佢啦。如果你初唔得嘅時候，我哋咁嚟咁轉嚟動佢啦。咁我哋落咗呢步啦，咁跟住呢，我哋就將個重心轉移去呢隻腳度。咁啊點呢？咁我哋就話，所謂實腳呢，就變咗係呢邊啦。咁我實腳嘅時候，通常係微曲噶嘛。咁個虛腳呢，就喺後邊度啊。咁我哋就將呢個重心交過嚟呢邊。咁個做法呢，就係先將呢邊微曲咗向前邊先。記緊個上半身呢，係而家仍然都係垂直嘅。咁我微曲呢個嘅時候呢，跟住呢將後邊嗰隻腳呢，就係挺直翻佢。咁嘅時候呢，就變咗做咁。咁你睇得到喺側邊嗰個鏡頭睇呢，就係我個身形呢，就係向前傾斜，但係傾斜得嚟呢，就係仍然都係成一個直線，由呢邊個腳踭一直上到去頭頂，都係成一個直線嘅。咁當然我所謂直線唔係真係要求你好似拉實一條線，但係我哋希望你唔好話做到係咁攣咗個身，或者咁昂後。我哋要求呢，就盡量就係咁成一個直線。咁實腳而家過咗嚟呢邊啦，咁個腳踭唔係個腳尖同個膝頭個關係呢，就係話，如果我哋再耷低個頭呢，我哋亦都見到個膝頭呢啱啱喺個腳尖個位嘅。咁呢，就係我哋嗰個正確嘅做法啦。咁呢個呢，就係差唔多完成咗第一步啦。咁跟住呢，我哋譬如要行多一步嘅，咁我哋呢就要曲後邊嗰隻，咁將佢原本係隻虛腳呢，就撐住喺後邊啫。但其實呢個嘅虛同我哋頭先講個虛呢係有些少唔同嘅。而家呢係始終呢度都會有些少嘅力度去支撐佢，但係我哋就唔需要將個重心擺喺呢隻腳，將佢全部將個重心放晒呢邊。呢邊唯一呢，就係將我哋支撐住係一個咁嘅姿勢啦。好啦，咁我哋要將呢隻腳改變啦，將佢就係彎曲。咁嗰個做法呢，就係咁，呢邊唔好喐啦，呢隻實腳啦，三個臼鎖住呢隻腳，腳趾碼住個地下。咁呢個呢，就呢隻腳呢，就係向前曲，就又好似頭先咁啦，提踭啦，提個腳踭啦，咁就係因為我哋而家冇咗後邊個支撐啦，咁嘅時候呢，我哋個身呢就唔會再傾斜啦。咁啊點呢？我哋利用呢隻實腳支撐個重心，同時呢就係擺翻個上身垂直，咁呢就準備呢隻左腳向前踢啦。咁而家呢隻實腳呢，就碼住個地啦，三個臼鎖住啦，咁呢就
你睇個人個重心係偏咗過嚟呢邊啲嘅，唔喺呢度成一個重心，所謂嗰個喺呢一度嘅，就係從呢度成一個垂直線啦。咁嘅時候咧，個人咧就要平衡個身體咧，就冇咁吃力啦。咁跟住呢隻腳，我哋而家咧就係放鬆咗，係隻腳只係腳尖掂地嘅啫。咁呢隻唔喐，咁跟住咧我哋就彈起嗰個呢隻腳嘅前腿，就跟住屈咗喺前邊度，就係咁踢出去，咁就落翻嚟。喺呢個位上踢出去，落翻嚟。咁呢個同頭先呢一邊個做法咧係一式一樣噶。又係落翻嚟嘅時候咧，就係腳踭同呢個腳尖平衡。我哋就係提起，咁淨係踢出嘅時候咧，就淨係下腿喐，咁就落翻嚟。就踢嘅時候唔好話成個咁兜起佢，我哋唔喐呢個腳，咁踢落翻嚟，咁跟住咧就係重複翻以前做嘅一樣啦。我哋落呢個腳尖，咁咧就靠呢度前後啦，或者上下，如果你做得到嘅話。靠呢個上下個麒麟教嘅轉動落到佢，咁然後跟住我哋又重複翻另外一個咧，就係微曲呢隻腳先。而家我哋係垂直嘅個身，微曲佢將呢先曲咗呢個先，曲咗些少，咁然後咧就一齊呢個曲到佢個到嗰個角度，而呢個咧我啱啱好伸直翻，咁個身體咧仍然都係。就變咗就係同呢邊成一個直線，就向前傾斜。佢哋有支個術語話佢咧就好似支旗杆咁，咁如果我哋要繼續行咧，咁都係用呢個方法咁繼續向前行啦。咁或者我哋再示範一次喺翻呢度起角，我哋企啦，企喺度啦，就頂頭圓啦，含胸拔背啦，就收肛垂殿啦，咁跟住咧就轉過嚟呢邊個重心啦，或者係呢邊啦。咁我哋未之前咧，我哋先一係要行啦，咁我哋要做嗰個行嘅準備功夫，就係將佢微微屈起兩個膝頭，直至到佢個膝頭咧就啱嚟到個腳尖咁過，咁跟住將個重心轉過嚟呢邊，鎖住個三個臼，腳趾碼住地下，跟住啦就提升呢隻右腳。咁呢個嘅做法咧就係喐動呢個麒麟臼，將呢個上腿提起，直至到咧呢個腳尖咧緊緊掂住地下。跟住我哋就係喐下腿，反高個掌腳掌，跟住成隻腳落嚟。所謂成隻腳落嚟嘅時候咧，就係唔喐呢下邊嗰兩個臼，淨係喐呢個臼啫。咁等佢咁坐翻落嚟啦。咁跟住我哋就轉啦，放低隻腳，轉咗過嚟呢邊啦。咁我哋咧就轉第二個步驟咧，就係屈曲呢個先些少，然後繼續呢邊就撐翻直。咁個身咧就向前傾斜啦。咁跟住咧就而家呢個實腳啦，鎖住碼住地下腳趾。咁到呢邊咧就屈曲，咁就係咪就變咗做只係腳趾掂住地下，個人咧就係正翻啦。咁跟住咧就係鎖住呢個臼，踢呢個上去，反呢腳落翻嚟，落再屈呢度，
就弓前咁跟住又到呢個右腳，咁又反上去，落翻嚟，落轉過嚟呢邊，跟住又起翻直踢上落轉過嚟。咁我哋所謂行步呢，就係用呢個方法，係咁向前向後行，亦都係一樣。咁我哋而家淨係講就係向前行先啦。如果向後呢，其實係將佢行白相反啫。我哋提咗呢隻腳之後，咁一撐後咁咪收起屈起呢隻腳先，收翻直咁啊呢隻實腳提起呢度，用呢個教提起佢，咁一撐後，撐嘅時候呢，就係反起個腳踭啦，咁一撐後，嗰時個身呢就向前傾斜，成一個直線，咁就收呢隻腳先，屈就坐後，坐呢邊，跟住呢邊提起撐。咁我哋所謂向前吞後都係一樣嘅啫。咁除咗呢個基本之外呢，我哋仲有就係轉彎，左轉、右轉、後轉。咁我哋呢都係以嗰個90度角嚟做一個嘅要求。咁我哋左轉、右轉呢，亦都有分虛腳轉同埋實腳轉。咁我哋可以示範下，就係或者我用而家講係右轉先用呢隻腳轉彎，或者我企過嚟呢邊咁呢個準備啦。咁如果我哋好似頭先個準備功夫一樣咁我哋將個重心偏移過嚟呢邊，提起呢隻腳咁就將佢用個胯，即係用呢度嚟轉一發隻腳過嚟提。咁做嘅時候呢，最好盡量呢就唔好喐個上身，淨係喐個胯。咁即係兩個膊仍然向翻呢個所謂前邊，呢隻腳唔喐，但係用呢個胯轉佢過去嗰邊。咁即係好似三橛嘢喺度，淨係中間扭咁去到幾遠呢？咁我哋其實有基本嘅要求就係話，我哋一轉完咗之後，我哋做埋個收腳嘅功夫呢，就係話呢個落呢邊先，落咗佢隻腳，然後將個重心轉過嚟呢邊，呢邊實腳，呢邊虛腳。咁跟住呢，就係轉動喺個腳踭度轉過嚟，咁而家就變咗就向住呢邊啦。咁我哋其實行緊嘅時候，譬如我哋腳步行咗過嚟呢度，我哋就落弓前啦。咁我哋用所謂虛腳轉彎頭先嗰個，咁就先提起呢個先。呢個有啲唔同呢，就頭先我哋就喺呢度起手嘅，我哋就企喺度轉彎。如果譬如我哋行緊嘅時候呢，咁我行緊咪有呢個距離咯，兩個腳。咁我嚟到呢步，呢個實腳，呢個虛腳。咁我想轉過呢邊，用隻右腳，而家係虛腳，用佢嚟轉先，冇所謂噶嘛。我哋提起呢個先，好似上步咁。不過我哋就唔向前踢出去，我哋只係咁提起佢，跟住呢，就一反起一腳
尖嘅時候咧，就用個胯轉隻腳過去。我哋做埋呢個動作先啊，落。記緊有落嘅時候咧，呢個教咧就係唔好喐佢，唔好話咁喐到佢，就係只係將個臍輪教嚟就佢，落咗佢，然後將佢一轉個身過去嘅時候咧，擺翻隻腳埋嚟，咁咧就完成咗我哋嗰個轉彎啦，所謂個虛腳轉彎啦。咁如果我哋要轉呢邊嘅左邊嘅，亦都係一樣啦。譬如我哋而家行咗一步咁噶啦，咁呢隻就係實腳啦，呢隻係虛腳啦。咁上呢度，我哋提升，轉過嚟呢邊，落，轉個重心過嚟呢邊。係嘛？咁如果我哋喺後邊嘅，我哋虛腳斜擺，其實就係一個步驟嚟，咁樣發起發落轉又擺到。咁我哋其實有咁一齊轉又有。將佢轉咗個重心過嚟，轉又有，視乎我哋打拳嘅時候打緊邊套拳啦。我哋打緊方拳嘅時候咧，我哋將啲步驟咧就係分清楚佢。打緊圓嘅時候咧，圓拳咧嘅時候咧，佢哋就係會連埋一齊嘅。咁或者我哋初學嘅時候咧，就最好將佢分清楚先啦。轉擺翻過嚟，係嘛？轉翻過嚟呢邊，咁我哋就除咗虛腳轉彎之外咧，我哋仲有就所謂實腳轉彎啦。咁譬如我哋而家首先講嗰個㗎，上咗一步咁呢隻咧就係實腳啦。咁弓前呢隻實腳啦。咁如果我哋用呢隻腳轉彎，頭先我哋講過咧，就呢隻係虛腳啦。咁如果我哋係要實腳嘅時候，我哋試睇睇又點咧嚇？上咗一步，咁呢隻係實腳。咁我哋要轉呢邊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唔同就先個做法咧，就係話我哋咧就喺呢度就咁轉過嚟。咁嗰隻腳咧就係個腳前邊個腳板咧輕輕提起，但唔好離地，盡量。如果你唔輕輕提起佢咧，佢又啜住就喐唔到嘅。咁我哋啱啱提到要求咁多，咁就轉過嚟呢邊喐，個身仍然都保持翻呢個方向上身。咁嘅時候咧轉咗過嚟啦，咁嗰隻腳咧就係咁擺啦，呢個是實腳啦。提起隻右腳尖，就一轉翻佢過嚟呢邊。咁個時候咧，如果我哋打方拳，我哋可以唔喐個身字，轉咗隻腳先，轉個身。咁但係呢個基本上冇乜所謂嘅。其實起嘅時候咧，你咁轉埋佢一樣，因為我哋打拳嘅時候咧冇話咁額外嘅要求㗎。咁我要落翻隻腳，咁過嚟呢邊。咁如果我哋實腳轉呢邊咧，就係微微提升前腳板，轉過嚟呢邊，提起呢隻腳尖，轉落，上翻嚟，提虛腳轉，再做一次我哋所謂弓前虛腳轉落
轉上，行前一步，再上前一步。我哋可以用呢隻腳轉過呢邊又得，擺呢個過嚟，虛腳咁轉過嚟呢邊，咁交換起腳尖咁轉亦都得，即係有係唔同嘅虛腳實腳嘅轉彎嘅。我哋就先示範嗰個就係後邊度咁反過去。咁如果我哋唔係呢，就係喺前邊度呢隻反高，或者應該點講呢？我哋實腳就係得呢種嘅啫，屈過嚟或者我哋弓咗前邊先，實腳起腳尖上落轉。或者如果我哋要轉翻過呢邊嘅，我哋未起之前呢，轉起腳尖轉，咁實腳啦。如果虛腳呢，我哋都有咁提升，咁過落擺度，咁提升落，咁係左右嘅虛腳啦。轉彎同埋實腳轉彎啦，我哋亦都有向後轉嘅，譬如咁講，我哋或者係咁嘅情況之下我哋所謂虛腳發動啦，向後轉呢就單獨係呢個虛腳，因為實腳係冇可能轉到180度㗎，咁所以我哋就係點呢？我哋一發出去嘅時候呢，將佢擺到去後邊，咁就係成180度向後轉啦。咁呢個呢，就係一定要向呢邊都係一樣噶啦。呢個嗰日個地下絕住好難做，咁係嘛？如果係除咗腳或者咩呢，就會容易些少啦，或者絕住去唔到個位嘅有陣時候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基本上嘅行步轉彎。咁仲有一樣嘢忘記講呢，就係話我哋做嘅時候呢，盡量將嗰兩隻手放鬆。我哋行緊嘅時候先。咁個意思呢，你睇得到就係話，譬如我哋向前行嘅時候呢。你睇得到呢隻手呢，我先有個身就向前傾斜，咁所以隻手如果係放鬆嘅時候呢，就應該係垂直㗎，咁變咗做離開咗個身㗎，揈咗去前邊嘅。咁初學嗰陣時，因為我哋太緊張啦，咁嗰啲就變咗做形成呢，就有可能呢，就隻手又貼住個身啊成。咁到你熟練啲嘅時候呢，你可以放翻鬆啊，呢個搞鬆咗佢。咁隻手呢，就係我所謂好似條條揈咁啦，喺度啦。我哋上前嘅時候啦，個身呢垂直翻嘅時候呢，個手就自然擺翻喺個旁邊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個基本上所謂鬆弛嘅要求啦。咁就大致上都係咁上下啦。咁需要補充下呢，就係話呢個係我哋伍家拳係跟楊華標師傅，楊華標亦都係師承於呢個伍錦全師公嘅功夫嚟㗎。我哋都知道呢，錦全生呢，師公呢，喺早期嘅時候呢，佢打嗰套拳呢，亦都係用所謂比較大架子啲嘅，個功架係大啲嘅。咁到佢後期呢，就係將個功架呢，架子呢，就越收越細啦。咁就收到佢後期嘅時候，佢教我師傅嘅時候呢，佢嘅擺出嚟嗰個嘅架子呢，都係呢，
係細好多嘅，同早期喺書本上睇得到嘅。咁就因為佢最後嗰幾年教完個師傅之後呢，佢都冇再收過乜嘢嘅入室弟子㗎啦。咁故所以我相信呢個係比較係後期啲嘅佢嘅功夫個架子嚟㗎。咁整套拳嗰個方拳或者圓拳呢，都係你睇得到呢個架子係比一般外邊嘅吳家嘅人打起上嚟呢係細啲㗎。咁形成呢就係呢個係所謂早期同後期嘅分別啦。係咁多先啦。我哋係用唔同嘅角度示範下呢個所謂正同餘角啊。我哋一個機喺上高影落嚟咁睇得到，就係我哋嗰個身體平面嘅正角，同埋而家下垂嗰個係咁啦。隻手係微微向住呢邊嗰個角度咁擺啦。咁如果我哋要撐起隻手呢，我哋個正角呢就係咁啦。餘角呢係有兩個，一個就上餘，仍然都係同個身體成一個平面啦。下餘兩個都係成一個45度角啦。呢度45度啦，呢度亦都係45度啦。咁就仲有前邊啦，係一樣啦。我哋下垂呢個都係成個0度或者90度啦，向前傾。咁呢個就係同呢度成一個90度啦。咁就除咗呢兩個正角之外呢，我哋最緊要呢兩個手呢係應該同個膊頭兩個較呢成一個距離同一個平衡線。呢度有一個水平線同個膊頭，咁我哋就嗰個所謂向前嘅正角啦。咁前呢，我哋有兩個餘角啦，一個上餘啦。咁呢個呢就係咁45度或者係咁45度啦。下餘啦，就呢度45度啦。咁除咗呢個前同埋側邊之外呢，我哋仲有係前傾斜嘅，本身係45度角嘅餘角，佢自己裏頭亦都可以再分為正同餘嘅。咁我哋喺呢個平面度嚟喐動啦。咁如果譬如我哋向下垂咁就冇啦，唔需要喐咩嘢啦。咁如果我哋要正嘅，咁就向呢度上到去呢個水平。同個膊頭成一個水平嘅，咁但係左右呢就傾斜45度㗎。咁仲有一個呢就係向上再傾斜45度啦，咁繼續上，咁傾緊呢個角度啦。咁下餘呢就係落到嚟呢度45度。咁基本上呢，我哋就係喺晒前邊嗰180度同上下180度做功夫啦。我哋打呢套拳呢，係唔需要將隻手擺喺後邊㗎。咁所以我哋呢就係冇後邊嘅餘角或者正角咁㗎。